你知唔知自己喺邊啊？你喺邊，我咪喺邊咯。你喺邊啊？我係問你，知唔知自己係咩地方啊？我哋有個同事話你記得有個人頭撈入你屋企，你仲記得啲咩啊？你知唔知道短暫記憶同認知係兩樣嘢嚟㗎？咩認知啊？你明知道短暫記憶可能有問題，咁你問我知唔知道自己喺邊度做咩啫？你覺得我係最近先學識咩叫醫院咩？你究竟明唔明咩叫短暫記憶㗎？唔該，你合作啲，唔好同我玩啲咩字眼上嘅遊戲。嚇、你哋砌人嗰陣唔係最中意玩捉字蝨嘅咩？咁你同死者係咩關係啊？呢個仲唔係你？我喺嗰度出現都唔代表我有犯法㗎。叫雞唔係犯法啊？我係老師啫，我又唔係律師。教師係咪就係唔使守道德界線㗎？可以叫雞㗎啦？係喎，我爭啲唔記得咗，你識李小梅㗎喎，仲識埋佢個女添，係咪啊，老師？冇嘢可以補充，你都應該好驚，你字養出嚟㗎，名校教師同女學生。條女係你殺㗎係咪啊？係咪你殺㗎？係你殺㗎係咪啊？咩係咪啊？唔好扮唔知啊！個人頭啊，冇跌落去啊！條遮擺入邊啊？揾翻啦，揾翻啦！揾翻收咗喺邊啊？條屍去咗邊啊？低仔，我唔係低能㗎！咁你話俾我聽條屍去咗邊啊？開心嘅，你同老爺咩關係啊？點解有個電話喺你度啊？老爺啊！你講乜啊？知啊！喂，揀個英文字母啊！你最中意邊個英文字母啊？揀個英文字母啊？係一個英文字母。揀咗啦，講俾我知先得㗎。講完就講翻啲嘢俾你聽。咪要最中意嘅？係最中意嘅，最開心嘅。G 好咩？我細個見到個 G 字，就覺得佢似個人頭，仲擘大口添㗎，好恐怖。Google、Graphic、Keyboard、GPU、GPS。
唔怪你淨係識對於啲電腦啦。好啦好啦，G 就 G 啦，最新就係 G。G 係重力嘅常數，又叫牛頓常數。佢仲叫咩啊？阿 Sir，地心吸力個級數啊！啊，你咁中意玩呢啲食字遊戲，咁即係知道阿 Sir 今日想講咩啦，係咪？你阿 Sir 咧就唔知發生咩事嘅，淨係知你班友仔攞個 G 字嚟笑。G 喎，好明顯啦。即係而家逼阿 Sir 畫公仔畫出場啦，係咪？咁好啦，咁麻煩周詠琪同埋趙雨婷起身。呢間學校嘅成績特別好，但學生特別衰，啲男仔都特別鹹濕。佢哋不嬲都唔驚人哋知佢啲級噶啦。你梗係唔驚啦，你都冇嘢俾人笑。重點係佢自己都冇錢。雖然我同大波奇嗰種身材好嘅同學差好遠，但我估我喺呢間學校嘅注目程度係最高嘅。可能我成績好，又跑得快啦。但我覺得最重要嘅一點係，我唔受歡迎。我知道佢哋一直背後叫我做 G， 本來個 G 字係用嚟笑大波奇，但係自從佢升咗級之後，G 就只係自我一個。你睇佢哋幾樣衰，呢班人就係以後嘅社會精英，唔係啊吧？全部都係低等生物，垃圾。你識啊？趙雨婷啊？咁樣唔中意到殺咗佢，咁係咪歧視？剝奪生存權就梗係啦，不過咁就叫謀殺，仲講咩歧唔歧視啫？咁到男仔啦，究竟邊個咁過分攞呢啲嚟笑？笑到人喊咧？其實咧，人人都有份講過噶啦。係啊，罰晒全部人咯。不如我哋估下邊個篤灰啊？啱啊！邊個咁大膽 Marcus，佢哋自己都認晒啦，我唔覺得有咩好笑。我同當仔兩個都冇笑過。講完，佢自閉㗎，成日都自己笑㗎啦。佢有冇笑你知咩？我冇笑啊！收聲啊你！你篤灰，好型啊，燕仔！嗱，好清晰啦，女仔唔 mind，男仔個個都笑過嘅。點解你走嚟揾我，要我喺今日呢個輔導堂裏邊同大家解釋呢件事？如果唔係我走出嚟話，係有人喺地下執咗張 form，知道邊個係 G 級，然之後拎咩 graffiti 嚟笑下周詠琪，我補充翻，佢哋其實係笑緊周詠琪啫，成件事根本就唔關我哋三個事，亦都冇乜理由，明明趙雨婷係幫 Miss Lam，叫佢孭鑊，所以我先嚟同你講翻聲。講完啲男仔對 G 嘅概念，講翻啲冇人會諗到嘅嘢。
冇人會諗到嘅嘢。係諗唔到，估都估唔到。估唔到嘅。Marcus 咪叫我哋揾下啲病嘅資料嘅。咁你知唔知胃癌嘅英文係咩啊？胃癌。Stomach cancer。Gastric cancer。胃癌。胃癌咧，通常都發現比較遲，你都唔例外。你嘅情況未必冇轉機嘅，你積極接受治療，千祈唔好放棄啊！媽咪話過，原本打算叫我個名做仲婷，但喺我出世嗰刻，連日嚟嘅大雨，突然一下子就停晒，所以我個名就叫做雨婷。婷雨婷，估唔到。估唔到吧？胃癌。咁知即係咩啫？係咩弱點啫？知死你阿媽又唔係你，都唔係你嘅弱點，係你阿媽嘅弱點。我阿媽。你阿媽佢死咗，因為唔係你死咗嘛？你阿媽係因為 gastric cancer 病死咗，咁算你咩啊？佢哋用 G 嚟叫我，笑我，都唔係因為我媽媽。雖然我知道胃癌嘅成因有好多，但我好清楚，殺死我媽咪嘅，其實就係呢個戰斧。小姐，呢度唔俾食煙㗎喎。你係李小梅？你點知我叫咩㗎？我一直都知嘅。好，咁就好做啦。阿龍最近都冇嚟揾我。佢之前答應你唔問我打胎嘅，佢哋咧有小朋友喺度，講呢啲好似唔係咁好。小朋友？佢年紀都唔小啦，我做呢邊呢個最少。嘿，你扭到咧？媽咪，我哋走啦。走？你成家人都食緊下，試完就走？你係女人，你都明嘅。搞成咁，阿龍係大夫咩？你會以為我真係大夫咩？但都有一個交代嘅，人命嚟㗎，啱唔啱啊？咁好啊，你喺度等我，我而家落去撳機。我想就咁走啊！佢將我交俾你。人懶係身份上，真可惡啊！怪唔得嚟裝逼啦！媽咪竟然要親身引起李成全呢個女人，個世界究竟發生緊咩事？我早就應該殺咗佢。嗱，而家試到啦，支槍 OK 啊！你冇揦嘢係嘛？喂，差佬開槍之前唔係有警告嘅咩？就算係開啊，你打手手腳腳得啦係嘛？你有冇讀書㗎？好，你落街，因為大陸閪死咗冇人理啦，黐撚線，有冇人啦而家？冇啊嘛，行啦！喂，你咁喺度啊？喂，佢都埋咗去啦係嘛？
腳噶嘛？知，冚唪唥都是知。龍爺，呢隻舐舐你咯，翻去再報數俾你聽下。我個聲把撚咩？你自己照寫得咪得咯。雞頭咧？啊？唔係馬攬冇 keep 下喎，龍爺。A 準啊，柒頭。A 準咧有3個，2個咧就香港仔，1個咧就汕頭。基本上咧成棟都係佢哋3個租晒㗎啦。個汕頭大概30零歲到。女係咪 Steven 㗎？問過晒啊，唔係啊，全部都啱啱落嚟嘅。咁啊，梗係啱啱落嚟㗎啦，做雞唔通早幾年申請專才落嚟嘅咩？你找背吧。依你妹，人家可是雞啊！知你妹咩？識咁口劈，唔好做龍虎武師。你翻差館先，我喺度索下料啊。收佬。包生。邊度讀書啊？嘉誠書院。過嚟。拉過嚟啊！阿 Sir 而家徵用你屋企，有冇問題？徵用我屋企？點解啊？到你床度好唔好啊？啊？屋企鎖匙喺邊啊？你想點啊？嗱，咁開始，呢度就係我嘅。佢嘅死亡時間係3點。嗰個黃昏，我好記得。佢話一路以嚟，自己變咗好多，社會都變咗好多，唯一唔會變嘅係大自然。雨婷。喺你而家呢個年紀，一定會成日有人同你講，出邊嘅世界究竟係點嘅？明明大家都係咁樣生活，但係總係有好多人不停同你講，出邊嘅世界究竟有幾大，有幾複雜？
幾多困難，有幾多嘢等住你。我哋大費周章，細殺燒，其實去到最後，我哋都係分返到呢度，輸一樣，我一樣。同雀仔一樣，同魚一樣。媽咪，你成日都話，你唔應該俾答案我，只要問我問題。係啦，咁之前咁多嘢，究竟為咗啲咩？喺我記憶中，媽咪通常都係教導我，但佢就好少講自己嘅嘢。當我一諗起佢，好自然就諗起佢陪住我喺書台溫書嘅時候，我喺廳度拎咗佢經常睇嗰本小仲馬嘅茶花女嚟睇。佢話有次喺海邊，好專心咁睇呢本書，讀到最後，忍唔住喊咗好耐。佢話無論係邊一個年代，男人都係戰鬥中死亡，而女人就喺愛情中死亡。嗰一就係我同 Marcus 嘅開始。好啦，終於同 G 無關。伊索，Marcus 嘅目標，伊索。All right, time's up. Put down your pen. 其實有啲硬啊，整到你咁耐嘅。其實頭先爭啲忍唔住，差唔多啦。咁再嚟過。Take a two. 我不嬲都唔諗行嘢，甚至有啲厭惡。同 Marcus 喺埋一齊，亦唔係為咗 sex， 但我哋嘅開始好諷刺，又同性有少少關係。喺醫院出邊坐嗰晚 ，Marcus 一直有得我喺佢度喊，醒嗰下覺得佢褲入面有嘢硬咗，我一喐入面就跟住喐。然後就聞到一陣腥味。嗰晚係媽咪嘅最後一晚，一條性命啱啱去咗，同時間又有象徵生命嘅降臨。嗰下我忽然明白，其實所有生死都係一種自然交替嘅事。諗到呢度。我竟然被變咗。
茶花女選段，作者亞歷山大小仲馬。看見一個妓女的梳妝間，我並不感到厭惡，而是要有興趣地欣賞每一件東西。我發現所有這些做工精良細緻的用品貨，都專刻着不同的人名、字首的字母和各種文章。我逐漸地細看，每一件都讓我聯想到一次恥辱的交易。或許很多人認為這很可笑，但我對於這種淪落風塵的女子總是感到格外的憐惜，甚至不想為自己這種憐憫態度向其他人辯解。有天，在我去警察局領取護照時，看見鄰街有2個警察正在押走一位小姐。我不知道這位小姐犯錯了什麼，只見她痛哭流涕地親吻懷裏那個才幾個月大的嬰孩。她被捕後，母子必骨肉分離。從那天起，我就再也不敢只憑第一印象藐視一個女人了。我們為什麼被基督嚴厲呢？這個世界為了讓人們覺得他很強大而故作嚴厲，我們也就此固執地接受了他的各種成見。我們為什麼要和殘酷的世界一樣，拋棄那些傷口正在流血的靈魂呢？我在此呼籲這時代中的人們，不要藐視那些不是母親、姐妹，又不是女兒、妻子的女人。雖然從渺小的話題中得出偉大結論，似乎過於輕率狂妄，但我相信一切存在於渺小之中。孩子雖然幼稚，卻是未來的成年。我們的腦袋雖然細，但可蘊藏無盡的思想。眼睛雖小，卻可以看到廣闊的天地。我都認得，使唔使開會講啊？一村個我哋項目辦㗎啦。遲早都算，一定要開會。你叫你爸爸校長講，都唔會講啦。我呢個俾面你，點解啲學生會唔知道？你哋呢個係校學生，又話起底。貼你出嚟嘅一定係識得你。我更加相信可能係喺學校同你關係唔係咁好嘅同學做㗎。我唔係怪你，但係情況而家發展到咁，就會影響到學校嘅聲譽。我都估唔到會搞到咁大，搞到學校唔好意思。校長，你唔係以為我揾人拍星大法網啊嘛？
我一直都好勤力讀書，就連其他活動都有好成績，我都要咁無聊整衰自己啊！曾經有學生為咗搏出位喺網上面做啲好爆嘅嘢，俾人起咗底。網上嘅世界無限大，但係牽涉到學校，就要套用學校嘅自由限制。成績高嘅學生唔係淨係得你一個，你冇特權。如果你幫唔到學校，學校就只能夠對你失望，放棄你。喺記者揾到你之前，你好好同你爸爸傾下。你嚟都冇用㗎，你叫佢嚟啊嘛。在你樓度搞個簽字就能這樣唬人㗎？學校打嚟我咪嚟咯，怕你出事嗎？咁好笑，你做我監護人，你邊位啊？雨婷，你唔好咁嘅態度住先，你不如翻去同你爸爸傾一傾先好唔好？雨婷嘅事就係我嘅事，有我都 OK 㗎。其實雨婷嘅情況我係有跟開嘅，咁同家長溝通翻，解決翻個問題，都係我嘅責任嚟。你兩個做咩啫？唔關佢事，我自己會同阿爸講，唔好搞到真係問題兒童咁。你唔係話你媽咪好斯文嘅咩？係啊，佢學歷好高，但後來佢係校長都唔做，為你留多啲時間陪住我讀書咯。做咩啊？我問。冇，我覺得係你小妹佢。你突然咁問係咩意思啫？即係你同佢哋一樣，都係咁睇我㗎。你再睇下。我以前係性工作者。性工作者？咩性工作者啊？雞咋？校長，你講得咁難聽嘅，我都話前性工作者啦。我係關心雨婷先過嚟㗎。咁你小妹同你媽咪真係兩個極端嘅人啊嘛？你咁都知，好眼利喎你。你唔好有咁嘅態度啦，好唔好啊？我冇點睇你，我真係覺得好奇怪，點解你爸爸會揀一個完全唔同嘅人咯？好唔 make sense 啊嘛？唔 make sense 又點？我有得揀咩？我老豆鬧我多事啊！我屋企一國兩制啊！一國兩制咩唔 make sense 啊？我同你一齊咩唔 make sense 啊？學生幫上出有咩唔 make sense 啊？冷靜啲好唔好啊？雖然我仲係一個學生，但作為一個成日俾男仔候住嘅女性，我早就明白男仔對女仔嘅感覺總係先由性開始。有人研究過，女仔中意男仔要半個月，但男仔中意女仔只係幾秒鐘嘅事。幾秒可以睇到啲乜？我哋就同正常情侶一樣，好多 sweet 嘅嘢都會做，但佢堅持唔會同我做愛。我哋完事只係靠口交。我唔明佢點解咁諗，但有時大家都有啲在意。有一次佢喺課堂上唔知諗咩諗到出晒神，唔小心將 oral text 寫成 oral text。我想你哋用多啲個 quiz 啫。不過我哋聽日考聆聽喎，係咁掛住個 oral 做咩啫？成班同學都做到 PK， 當然我先知係咩事。嗰次之後，我哋之間一定要揾另一個詞語去形容口交呢一樣嘢，令我哋之間嘅秘密唔好再露出破綻。用中文好露骨，好核突咯。咩吹簫啊、含感，好難聽咯。咁英文都係 oral 啊、blow job 啊，都係呢啲嘅啫喎。冇㗎啦。
講英文唔會高尚咗嘅喎。Give head 咯 ，give head 啊 ，giving head 啊，好似隱晦啲，冇咁肉酸。雖然我老豆成日引用名人雋語、成語諺語，但佢係毫無內涵嗰種人，喺出邊做埋咁多衰嘢，根本好影響我哋全部人，真係好難頂。仲着住同我媽咪差唔多嘅內衣，掛住佢掛到喊起上嚟，因為嗰種叫聲有啲似，仲諗起媽咪。唔好啦，好煩啊！有冇咁巧啊？又係 G， 有中啊，都係 G。咦？你係性呢方面都係 G 喎，真係咁巧喎！你話我係基啊 ？DQ 你啊！吓？你唔認噶？你唔係基嘅咩？我以為你基先同你咁 friend 咋，信你先講晒啲嘢俾你知，得你知噶咋？係啊，等我知。基唔好咩？嗰時寧願啲人都係 less 咯，少好多是非噶。喂，口唔口交啊？吓？做咩？臭嘅啦，口唔口交啊？梗係香口膠啦，食唔食啫？咩味噶？咩味？口膠要味嘅咩？口膠要嚟嚼噶嘛，慢慢嚼，嚼到硬先嘞噶。多謝。正咧，會上癮㗎。小弟乃口爆天后，沒有之一。小弟當日拜會，只抱姑且一試心態。開門閒聊幾句指定對白，小車幾嘢，沖涼竟然冇水燒，期間仲一直嚼住香口膠，心諗係咪浪得虛名㗎？到我坐低俾你恨嗰刻，我便完全明白了。佢拉出香口膠，竟然黐咗副假牙出嚟，哇屌！為咗吹爆，究竟可以去到幾盡？以為攝攝聲先係好嘢，有冇睇過2001太空漫遊啊？係一粒聲都冇㗎。雖然金瓶梅呢個名好搞笑，但我真係笑唔出，醜事一傳就冇停過。阿妹 ，BJ 領 Q 幾錢啊？我有細佬啊，唔收你錢。係人都知，仲好似全世界都知咁。其實你都記得幾多嘢㗎喎？醫生真係話你失憶。睇嚟你除咗認知有障礙之外，仲好撚蠢喎，仲未明咩叫短暫記憶。咁關於李小梅嘅嘢，你仲記得啲咩啊？
你做呢度噶？係啊，揾邊位啊？啊，冇，我安安嚟嘅，想同呢度啲姊妹打個招呼啫。但係呢度冇晒人噶咯喎，大部分都走晒噶咯喎。啊，肥佬，姐姐冇咩嘅，係整做啲嘢事嚟，咁不如你食啲啦。咁啊，咁請你入嚟啊！坐。你家人呢？屋企人呢？屋企人唔喺屋企，咁即係冇屋企人啦。我有個朋友就受個病，話唔做得啦，就將叫你讓俾我做間人咯。你小心啲警察喎，唔好立亂開門。你係上音樂學院啊？香港都冇咩音樂專校嘅，我都係讀呢區嗰啲中學啫嘛。歌神啊？啊，雨婷啊，你識唔識佢？你哋唔可以係同學咁巧的嘛？開咁大聲，因住龍啊！古典音樂係咁嘅喎，但係 lemon range 都比較大。聽得明咩？唔悶嘅咩？太簡單嘅音樂都冇乜好聽。咁你聽得呢啲都唔簡單啦，又會考第尾嘅。我都冇諗住繼續讀上去。對我嚟講，讀書已經冇乜意思。冇意思。 1、2、4之後係咩8咯。點解1、2、4之後唔可以係7啊？點解係7啊？首先加1，然之後加2，第3次加3，咪7咯。點解唔可以係1、2、4、1、2、4、1、2、4？呢個道理有咩意思？我嚟香港嗰陣，我總以為有個家就係幸福，但原來我哋僅僅先至嚟到，最後都同一個人生活冇咩分別。佢覺得我係食佢細個老母，佢憎我真得像殺到我咁啊！你得閒都可以嚟我哋嗰邊揾我食飯傾偈㗎。唔好啦，我有女朋友㗎啦。啊，多謝你啲嘢食啊！你女朋友唔係剛啱喺雨田㗎嘛？你同謝雨婷有咩關係啊？哦，有一首曲想拉俾佢聽，係巴赫嘅大提琴組曲 No. 1 in G， 第一個音就係 G。
第一次冇炒粉成首拉完，必然係拉俾李小梅聽。自從我哋見過第一次之後，佢每隔2日就會嚟揾我。佢平時總係雞啄唔斷咁樣講自己嘢，但係呢一日，佢同平時唔同。我見佢好似唔係幾開心咁樣，就拉啲嘢俾佢聽，希望佢都會鍾意。我冇諗過一個飽歷風塵嘅女人都會有多愁善感嘅呢一面。我以為佢呢一種人早就乜都睇化。無恥！嘉誠係香港嘅名校，唔會包容你哋呢啲咁污糟嘅人。傻雞射也不射啊，有雞有地你屌，我點解送你的車啊？我做不到媽媽，我點解做不到媽媽？我都是人來㗎，我有啥子錯嘛？我就是想做媽媽，我有啥子錯嘛？我不曉得你們香港有啥子不一樣的，又怎樣看不起人？你們有啥子了不起的嘛？我難道不是人嗎？我也是人啊，我也想得到人的尊嚴，你為什麼這樣子對我？為什麼要這樣對我？我一個完全冇朋友嘅人，假如你唔係無聊聊嘅，你應該都會同我一樣冇朋友。無聊嘅人先至會有朋友，無聊先會揾朋友，吹水、hea、講是非。我唔需要同人傾心事，有咩情緒都好，我拉下琴就冇事。值得欣賞嘅嘢，我覺得喺現實面係揾唔到，只有大自然、電影、文學同藝術先有。佢哋喺我好細個嗰陣就話咩香港乜乜乜唔好，一個去咗南洋，一個就翻咗大陸揾食。淨係玩音樂，屋企都唔要。依家係你哋走，我留低啊！邊個唔要屋企啊？音樂揾到食咩？你識咩？揾到食咁樣點啊？好似你哋咁樣周圍買樓啊？啲樓自己住得晒，你招空晒佢啊？邊度先至係你屋企啊？人響邊，屋企響邊？咁你兩個分開，走啦！Gustav，Hit Gustav。Gustav，乖。Gustav，唔係 Gustav 咩？你就係 Gustav嘛？嗰唔係英文字嚟嘅。係讀 Gustav，唔係 Gustav， 佢先至係 Gustav。係咩？呢個 Gu 唔知咩你嚟嘅嗬？
乜狗都識上 forum 嘅咩？啊唔係，亂鳩咁吠嘅都係狗啫嗬。叫咩啊 ？Gustav， 叫你老母咩？咩啊？咁中意撐田雨婷啊？你個死毒撚，佢老母嚟香港做雞啊，都多份有過你啦。原來你就係嗰隻道德塔利班。係啊，你咪話禍不及妻兒嘅，咁而家禍及狗兒啦，好唔好啊？你都慣㗎啦，死狗。去邊啊狗？想走啊？我唔知佢究竟係叫隻狗啊，定係叫我還手？但係當真係咁樣叫，好似喚醒緊我咁，打咪打咯，我唔會好似我爸媽咁冇骨氣。吉士，都話佢叫 Gustav 啊，唔係吉士啊。逆境，我唔會走嘅，我會留喺呢間學校，直至我練好手嘢，吉士乖，完美咁拉俾佢聽。叫 Gustav 好似都係太扮嘢啦，不如以後就叫你做吉士啊！出面嘅人選擇性咁睇香港，但香港其實爛溶溶，有好多好似呢度咁嘅狗竇，而因為龍爺，所有唔見得光嘅衰嘢，各路人物，做自己嘢，都會出現喺我屋企。嗰啲似賊多似警察嘅手足，食環頭、臥底、黑社會大佬、毒品拆家、大陸土豪、刀手、政棍、議員、幫有錢佬嘅師爺、狗仔隊、雞頭、人蛇頭、車手、走私佬、假正佬，即係噏得出嘅都上過嚟。雖然龍爺係香港警察，但係佢做緊嘅嘢都係香港警察要打嘅。網上屌佢哋係黑警嘅嘢嚟比，我呢度夠 call 晒700萬人上街啦。但係我唔憎佢，因為佢做緊嘅嘢雖然同正義係背道而馳，但佢冇做啲咩陰質嘢，佢只係遊走喺地下世界唔揾食，有時仲調解佢哋分身啲，難得嚟都叫佢盜亦有道。某程度上，我甚至有啲欣賞佢。記住支持7號紅隊。每一個地方都有底下嗰陣，甚至底嗰陣越臭，面嗰陣先會越靚。睇嘢大陸就知啦。原來操控地下嗰套運作法則嘅就係龍爺呢啲咁嘅人。我唔知我算唔算代表咗地面嗰個世界，但係龍爺似乎係有心唔俾我融入佢嗰邊。好多人以為香港越嚟越好，我作為資深嘅雞竇區住戶，佢好肯定咁講。香港係越嚟越差。你做錯了。我查都係佢啊，咪跳步俾上頭咯。上，你還以為上頭在這兒嗎？現在的上頭在這兒。有些人你不能抓，你抓對就是做錯。每日收工之後，龍爺都會做一樣嘢，風雨不改。但佢又真係好有規律。我知道養成一種規律係成功嘅重要條件，就好似演奏咁。喂，海天，搵條女上嚟，快啲喎！鼓勵開槍殺市民，貪污舞弊特首都揾到食，就唯獨玩音樂揾唔到食。然後班老屎忽就叫我哋呢啲後生仔做廢青。
我發覺你咧，我搞親嘢，你都要喺我面前拉琴嘅喎。我夠次次拉琴，你都喺我面前搏嘢咯。因為我需要觀眾。乜喺人哋面前搏嘢，唔係應該係一件值得羞恥嘅事嚟嘅咩？你啲講法叫自鳩私，我就有共享空間嘅 ，OK？ 有啲嘢咧，如果冇觀眾，你根本係唔會知道自己做得好唔好，做得啱唔啱。你乜撚都匿埋做，咁咪打飛機。咁你覺得自己啱唔啱啊？你係夠知拉琴冇撚用啦，你係拉。你哋啲大人係咪做乜嘢都係為咗利益㗎？我老豆都係成日話拉琴冇用。你知道拉琴係冇撚用㗎嘛？係嘛？如果你覺得拉琴係有用嘅，就拉俾人睇，冇成日匿埋喺度打飛機。我都係想練好啲啫。練到幾時啊？咁啦，到你夠膽拉俾人睇，我就走。啊！你啲警察咧都幾中意諉過於人喎。要多撚魚，你睇到噶嘛？我搞撚清嗰啲都係冚家鏟嚟嘅。你搞鳩乜我咧？你咁講法太過重口味，我從來冇諗過搞鳩你 ，OK？ 世界是你們的，也是我們的，但歸根究底是你們的。我啱唔啱？你自己揸主意啦，觀眾。咁啊，當仔你識㗎啦。當仔佢同趙雨婷係同叻嘅，都一樣咁出名。佢唔係高你哋一兩個幫嘅咩？佢大你哋好多㗎喎。佢大我哋2-3年，就唔代表一定會高方過你嘅。我話佢哋係同叻，係因為佢哋喺學校都一樣咁出名。咩啊？你咪講緊第二個啊？我同你講緊嗰個係嗰個白痴自閉嘅當仔喎。白痴？佢智商一定高過你嘅，係亞視冇家政。你好似幾清楚佢咁喎。喂，激嘅波用大間連鎖網吧得佢屋企人開喎，男神喎。有喎，型喎當仔。咁你即係話佢哋兩個係情侶啦？佢哋唔係情侶。咁你咧？你之前話想拉首歌佢聽，追緊佢。趙雨婷，佢已經有自己中意嘅人，而且當仔佢應該係基嘅，學校好多人都咁講。咁點解會覺得佢係基咧？如果話 GTR 就會再男仔，又或者咁講啦，連雨婷同佢咁 friend 都未坐過佢架車。啲傻仔當神咁拜，呢個係有錢仔想巴結佢咪上佢架車咯。而啲女仔阿 Sir， 當仔佢唔正常，俾你上唔上佢架車啊？喂，德良仔，我啱啱 send 咗幾個地址俾你，你只要同我裝咗佢，知唔知啊？知道，收到。嗱，你去到咧，姐姐開門咧，你就話係 Stephen 叫你嚟嘅，咁佢就會俾你入嚟噶啦。唔撚係龍爺啊嚇，係 Stephen 啊。唔係龍爺，係 Stephen。屌你咩呢條橋真係掂，正緊個 AV 啦，係咪啊，德良仔？咁撚大條嘅喂，原來你都唔係低能嘅喎。你都話唔係低能。放下佢啦，放下佢。你點揾到㗎？嗰個金慶門。
你知唔知我最近做咩狂飲水啊？狂飲水，我哋身體唔好咯，身體唔好咪飲水，飲咗水身體好，多咗，唔好咪飲水，身體又唔好就飲水，飲咗水我喉痛咗好耐啊！喉痛咪身體唔好咯，身體唔好咪飲水，飲咗水就身體好，唔飲水因為身體唔好，身體唔好，因為身體唔好咯，身體唔好。醫生話個病係淋病性咽喉炎。淋病即係身體唔好啊！身體唔好咪飲水咯，飲咗水就身體好。淋病即係身體唔好，身體唔好就飲水，飲咗水就身體好。淋病即係身體唔好，身體唔好就飲水，飲咗水。飲水就好㗎！你知唔知咩淋病啊？淋病即係身體唔好，身體唔好咪飲水，你身體唔好。
咩話？冇跌落去。冇跌落去？係啊，冇跌落去揾到啦。我梗係舉高雙頭屌你老母！冇用啊！咪用啊！咪撚用啊！冇跌落去啊，係㗎冇漏嘢。冇用啊你！唔係龍爺叫嘅，係思凡叫嘅。翻個頭，我知個頭喺度，我買你條屍喺邊啊！答我啊，條屍喺邊啊？呢隻喺似你要啊！GI 出㗎咩嚟㗎？咩嚟㗎？咩嚟㗎？吉波啊！吉波啊！咩吉波啊？吉波！咩住吉波啊？吉波！咩住吉波啊？點救我哋？條屍唔係激急波㗎。跳咗。你一路都幫緊龍爺㗎係咪？你幫佢偷白啲雞，幫佢賺錢㗎係咪？屌你老母啊！個個夠膽叫雞啊！我想幫好撚多人睇嘅，錄撚精晒佢啦，抵唔抵睇？再。哇！啲大陸喺度唔過啊，佢唔過。陸將軍大人教你講一句說話，打木不可雕。我雕咩將軍啊？點解個電話喺你度？你係咪做咗反個仔，偷咗將軍嘅電話，想殺埋條女啊？全部照做啊，知唔知啊？快啲你寫一本自己上車，跟住揾翻入去鋪頭嗰度，然之後再翻去綠枝嗰度揾翻佢個頭出嚟。揾呢個頭？佢個頭啊，仆街仔，成個頭啊！我要成個頭睇啊，唔好漏嘢，知唔知啊？係嘅，唔可以漏嘢。你試下做錯嘢，我爆晒同我做啲衰嘢出嚟。General，你 General 俾琴晚你，係咪要照做？黃咗你就死。琴晚黃乜嘢啊？你差佬嚟㗎，點解死啫？
我殺嘅。你唔走仲大鑊啊！走啊！你有冇睇過2001太空漫遊？嚇？一粒聲都冇㗎。都係驚我爆佢啲乜，先至會咁騰雞嘅啫。其他嘢應該都係佢做當仔做。
近工作怎么样了？还好啊。我来吧。那天你过来学校之后，别提学校了。每天压力很大吧？对啊，所以过来休一下。耶穌基督是生命源，我主基督是末路，主凡事掠過這生的人間，永不敢後悔。絕對不需再拋開，今生不必再拋開。我是眾生不甘意，今生的罪就算主凡事掠過，這生的人永不敢後悔。名校教師同女學生同我做雞嘅老母。你都應該好經時養出去㗎。我諗我真係冇嘢可以報仇。屌你喺邊度啊！做啲屎都不如啊！咁撚人渣你點樣做教師㗎？扮撚晒嘢，屌你老味，食學生妹啊嗱！你明知個老母做雞啊，你都上去撳鐘仔。趙雨婷失蹤啊，一定同你有關㗎。屌你老味！趙雨婷喺邊度啊？講啊！喺邊度啊？係咪殺埋佢啊？啊！我唔知，雨婷姐話佢好傷心，佢想行開下。佢阿爸六日日都喺屋企虐待小妹，我淨係知咁多啫。死變態佬啊！吹啊嗱，吹啊嗱，唔吹扯唔起啦，我幫你吹啦，扯啦佢。兩部都齊嚟好唔好啊？3P 啊，嗨唔嗨啊？出嘢未啊？出嘢啊！我有嚟返教會啊！佢哋認得到救贖。佢信咗主，信主得救啊嘛，信主得救啊！主能救，主能救，我知他能救，我知救主能帶領我離開人世。主能救，主能救，我知他能救，我知救主能帶領我離開人世。媽早就死了。你說什麼？他上訪過幾次，沒門兒，所以就上街舉牌子，被抓了。他給打了精神藥物，給弄死了。媽媽。
你今次拉得好過上次喎，好好聽，多謝你。咁你係見到李小梅？我喺走廊聽咗陣，見唔到小梅，唔知點解我直覺就係你拉嘅，咪敲門咯。但係就見到佢個妹，佢話佢叫小燕。當時仲諗點解會見到佢，而佢又好似識我咁咧，你返去先啦，覺得好怪。但係我走之前喺門口見到啲嘢，我拆咗嚟睇。或許人被玷污了，就再也清洗不清。這300塊，你拿去買把新椅子吧。為着保持你現在的澄澈，直到永遠。李小梅。我唔知道點樣多謝佢，我以為佢需要錢重新生活，我諗住咁樣去尊重佢。你
我就係咁樣一路行嘅啦，一跳就10幾年啦。我呢個都算係音樂哦，都係音樂。只要是令人開心的聲音，都算是音樂吧。希望佢可以去到佢想去嘅地方啦。佢有講過，佢最想去嘅地方就係返屋企，但係佢屋企而家已經冇晒人。2014年12月15號確診，佢2018仲話揾媽咪，有用咩？人人都話佢變咗，佢同李小梅係一個錯。而家我反而覺得佢同媽咪先係錯。人總係覺得退步係一種變質，但其實好嘅時候只係一種假象，所謂變差都係變返本來面目啫。但好似係因為我，佢同小梅兩個先至會，對唔住啊！你有錯咩？你係喺屋企拉琴啫。係，從來我只係想拉好琴咋。對我嚟講，做好自己最想做嘅嘢，就即係做好所有嘅嘢，其他嘢都冇乜所謂。冇啦，都係淨係拉琴咋。想拉俾你聽咯，冇㗎啦，係咁多。你知唔知咧？點解佢哋喺你背後對你做啲嘢？知，佢哋叫我係知，因為你小妹係知啊嘛。
笑得好犀利。咁你講啦，笑我咩啊？佢哋笑你係因為傳緊你係飛機場，最大波嘅大波騎師，傳埋最平嘅你都係 G 咯。去死啦你哋！我唔係 G 啊！我梗係知你唔係 G 啦，好明顯啦。咁你又中意？再揀一個英文字母，你講我係咩？都係 G。因為我最中意嘅巴克大提琴無伴奏組曲。Number one 言字 ，L 音就係 G。咁最後一個音咧？都係 G。彈咯。Go。